大家好，又係我星星同大家職人吹水。大家好，咁上次煲完個陳腎湯之後呢，咁樣買咗啲新鮮嘅肉眼啦，咁買咗差唔多100蚊，咁樣用咁充足材料去煲湯，煲完湯其實好多湯料，咁我哋會唔會利用翻佢呢？咁喺我個影片當中咧，好多時都會介紹話1湯2食啊，或者1湯3食啊，咁啊盡量會食翻啲湯料。咁好多網友都會問：喂，星星，其實煲完湯嗰啲湯料仲有冇營養啊，或者仲有冇味道啊？咁樣可以同大家講啊，啲新鮮肉咧，即使佢煲完湯咧，佢肉裏邊咧嗰個營養咧都仲係好豐富嘅，即係我哋識得點樣去運用。去作其他嘅烹調咧，煲完湯嗰啲肉咧係絕對唔會嘥嘅。咁例如係今次啦，嗱，啲材料都係相當之簡單嘅，淨係肉同埋皮蛋。嗱，乜嘢都唔好講住，首先我哋咧就浸咗啲米先。咁話明煲粥，咁我之前煲粥都同大家分享過用珍珠米啦，用珍珠米嘅特點咧，個膠質比較重啦，咁樣煲啲粥出嚟咧就會比較綿啲嘅。咁我哋廣東人煲粥啦，我哋習慣係用絲苗米煲粥嘅，煲出嚟咧嗰啲粥咧有淡淡米香嘅，即係特別係煲白粥啊。咁我哋以前嗰啲粥鋪點解會叫做米黃啊？咪用絲苗米煲粥啊。咁喺屋企煲粥咁。我哋都要浸咗啲米先嘅。嗱，呢度約係1個飯碗嘅米啊。咁如果係電飯煲嗰啲膠兜咧，就1殼膠兜滿晒咁上下啦。咁浸米之前一定要係洗一洗佢嘅。咁洗米煮飯都係我哋啲粵式烹調一種特色嚟啊。咁啊，世界各地之中啊，好多人煮飯都唔洗米嘅。咁我哋洗咗啲米之後呢，我哋就好簡單啦。我哋要落2樣嘢落去。第一，我哋落1湯匙嘅生油落去。第二，我哋落翻約1/3茶匙到個鹽落去。咁樣落生油同埋鹽嘅作用呢，有咩呢？嗱，油嘅作用呢，就等啲米呢會係滑身啲嘅。咁樣用鹽嘅作用呢，令啲米咧有粉，即係有少少嘅鹹味啊、底味啊。咁啊啲粥咧煲出嚟咧，佢有少少味喺底啊嘛。咁而家我哋咪加少少水落去，浸佢啦。如果有時間咧，就最好浸佢30分鐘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擺埋去一邊先。咁啊而家就吹翻啲豬肉啦。咁呢兜豬肉咧，大家就可以睇翻我嗰個煲湯影片啦，嗰個陳腎湯。咁至於我呢個豬肉個前期點樣醃法嘅咧，咁啊大家睇下嗰邊，唔係睇皮蛋，係嗰邊啊。咁就好多謝大家回到未來啊！咁啊24小時前，咁啊呢嚿肉咩模樣咧？咁我呢煲湯肉啦，我點解會買咁大嚿赤肉啊，或者肉眼啊？就係話我哋煲完湯咧，佢都仲係好有肉味嘅。咁我哋咁有肉味，咁我哋點樣做啲鹹鮮肉咧？而家煲腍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將佢入味。咁我哋入味咧，我哋有2、3個方法嘅。首先我哋就撬一撬開佢啦，因為目的都係等嗰啲鹽味快少少入去啫嘛。咁樣我哋約落2個茶匙到個鹽落去，將整嚿肉封住佢。咁啊最少都要醃佢1晚嘅啦。咁呢度咁樣又整啲落去咯。咁大家睇下，好似好實咁喎。咁你翻到去現在嘅時間咧，因為有鹽揦過去咧，佢又會比較鬆軟少少嘅。咁好多謝大家花寶貴嘅時間，就去翻就1幾2日前啦。咁樣呢個豬肉咧，煲完湯之後咧，咁我都係用翻適量嘅鹽啦，就可以醃一醃佢，等佢有翻一個適當嘅鹹度啊。咁
呢啲鹹瘦肉咧用嚟煲粥咧就真係相當之適合。咁啊，除咗煲粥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其他用途嘅。咁啊，日後再同大家吹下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好簡單啦。咁我哋又可以攞個叉整鬆佢啊。如果太過硬嘅，我哋可以煲一煲佢先。咁樣首先我哋攞翻個煲出嚟啦。咁樣攞翻個煲出嚟啦。咁樣我哋揾個量杯出嚟，用2.5公升嘅水啦，咁上下嗱，1、2，差唔多一半咁上下 OK 啦。嗱，咁樣，咁我哋煲咗佢先。咁我哋隨即就攞去煲滾佢先。咁我哋又睇翻啲豬肉。咁我都係決定啊，就咁搣，就開個好過擺落去整熱佢先搣啊！即係咁樣做又會比較方便啲啊！即係整熱咗佢咧，反而我覺得冇咁容易搣。嗱，而家咁樣咧，嗱係咁撕出嚟啫嘛。睇唔睇到啊？係咪好簡單？咁我哋可以撕去再幼啲。咁點解今次用肉眼煲湯咧？就係嗱，肉眼咧，佢啲紋理咧就好清澈嘅，一條一條啊咁樣啊。你話用第二啲得唔得啊？都可以啊，用赤肉啊嗰啲都可以嘅。咁而家咪再慢慢搣晒咯。咁樣至於食幾多嘅，咁就悉隨尊便啦。因為本身佢都會有少少肉味啊，有少少鹹味喺度啊咁樣。咁樣你話用第二啲幫手得唔得咧？嗱，可以試下啦，試下啦，用叉都 OK 嘅喎，就咁樣刮晒出嚟，咁呢個動作又重拾我以前入行嗰陣時要做皮蛋瘦肉粥啊，咁我哋都係咁樣用呢啲肉絲啊去整嘅，咁樣咁啊整晒先。咁啊落一半啦，咁啊留翻一半咧就其他用途。咁而家咧又同大家吹下啲皮蛋。咁而家一吹到皮蛋，咁啊大家都好多時都話哇涼拌皮蛋啊！而家啲皮蛋好貴啊，係啊，的確係啊，皮蛋都有好多個品種嘅。咁啊品種之中咧個價錢都係相當之參差嘅。咁樣點解而家啲皮蛋賣到咁貴咧？嗱，因為近呢十零年咧，即係好多人都中意飲紅酒啊！飲紅酒當中咧，發覺咧原來送皮蛋、子薑係相當之配合嘅口感，所以而家有好多研發，有好多就啲涼拌皮蛋咧、優質皮蛋啊咁樣出嚟，價錢咧就相當之貴嘅，可以講話差唔多成10蚊一隻。咁呢啲皮蛋咧，我哋入贊呢啲皮蛋咧，咁啊一般嚟講都係2個半一隻咁上下啦，咁樣2個半嚟講，呢啲皮蛋個質量咧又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我哋揀呢啲皮蛋個質量係揀啲乜嘢咧？嗱，首先我哋都要睇下啲皮蛋，佢本身個衣咧唔好太過乾身啊，乾到咧成個好似白泥晒咁，嗰啲泥啊全部都乾晒咧，嗰啲皮蛋咧就太過老啊，因為即係醃到佢太過老啊。咁醃到太過老啦，佢本身佢又會個鹼性又會比較重啦，同埋會較實啦。咁呢啲皮蛋咧，我哋睇啲色澤咧都係相當之比較新鮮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好簡單啦，咁我哋就剝咗個殼佢先。咁我哋可以利用個膠袋咧，喺裏邊慢慢剝啦。咁我哋整咗出嚟咧，咁慢慢撩開佢啦。咁啊，梗係盡量就唔好整爛佢啦。嗱，頭先跑得大力得滯，佢裂咗少少。不過煲粥咧，佢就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哋慢慢成個咁樣褪咗佢出嚟。咁跟住沖一沖水咁嘛 OK 啊。咁呢個都係一樣啦。咁啊。剝晒之後咁啊，沖洗到佢乾乾淨淨。嗱，咁呢啲皮蛋咧，呢隻剝爛咗，俾大家睇下裏邊啦。
哎，反咗艇唔緊要，嗱，再嚟過。咁啊睇到裏邊啦，嗱，裏邊都仲係有啲 creamy 嘅喎，都係唔錯嘅。咁好多網友都曾經問過一個問題咧，就係話：喂，先生，點解喺出邊煲粥咧？你哋行內咧有啲會猜啲皮蛋落去煲啊？的確係啊，我哋喺出邊煲嗰啲好綿嗰啲粥咧，的確係會猜少少皮蛋落去煲嘅。咁啊，猜皮蛋嘅作用咧，就係都係等啲米裏邊咧，即係有少少鹼性，咁啊煲出嚟咧，佢就會更加綿滑啊！咁我哋喺屋企咧，需唔需要咧？其實就唔多需要嘅，因為我哋喺屋企煲粥咧，咁我哋煲個時間咧都係45分鐘至1個鐘頭。咁我哋就唔需要，好似我哋喺出邊煲嗰啲粥鋪嗰啲粥啊，要煲3-4個鐘嘅嗰啲粥。所以同埋猜皮蛋咧，佢哋粥鋪嗰啲啊，佢都唔會猜好多啊。可能佢一次煲幾斤米都係猜1隻皮蛋落去，因為咧你啲皮蛋咧猜得多落去煲咧，佢有個唔好處咧就係話咧，佢係有啲鹼性嘅苦澀味嘅。咁我哋做呢個皮蛋瘦肉粥咧，我哋啲皮蛋咧，我都唔建議大家太過早落嘅。咁咧有啲皮蛋咧，有一隻就即食嘅。即係臨食嗰陣時，我哋先落；有一隻咧，我哋差唔多等啲粥就嚟好嗰陣時咧，我哋先落。咁呢啲皮蛋咧好簡單啦，嚇！咁我哋攞去煲嗰啲咪剪大粒少少咯，呢隻咧，咁我哋又整細粒少少。而家出邊粥鋪嗰啲皮蛋瘦肉粥啊〜都係落啲皮蛋啊，落啲肉絲落去，咁啊畢個有味粥落去啊，咁上下啫嚇。咁啊滾水後咁就落米啦。嗱，煲到大滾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咪落晒啲米落去咯。落咗啲米落去咧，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嘅。咁我哋要不停咁樣攪住佢，咁啊呢個咧就真係相當之重要嘅啊！特別係用瓦煲啊、康寧煲啊去煲粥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啲米一落咗去啦，佢又沉底啊嘛，咁你又保持有大火咧，咁佢就好容易會黐底嘅。咁啊一黐底咧，你啊因為成煲粥咧就好容易彎晒。咁而家我哋咧呢段時間咧，我哋不停咁樣攪住佢，攪住佢。咁啊攪到係點為之得咧？佢再度滾翻起，啲米咧有個跳動咧，咁啊煲粥咧就差唔多。咁我哋就可以等佢慢慢煲。嗱，滾起咗啦喎，有個跳動啦喎，我哋收到最慢火因為如果煲粥咧，我都係強烈建議大家用一個較大少少嘅器皿，咁你粥嘅份量咧，你都係煲一半多少少，咁就會比較適合啲。因為咧你都係要不停咁樣滾住佢嘅啲湯嗰啲粥咧，咁樣特別係啲粥咧煲到完成嗰陣時間咧，咁佢就好容易會彈起上嚟嘅，咁啊俾啲粥咧辣到咧。嗰個傷害咧就相當之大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高溫啊嘛，會黐住啲手啊嘛。佢同俾滾油辣到咧，嗰個傷害程度咧就不相伯仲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會要小心啲煲粥就。咁而家我哋啱啱開始煲啊，咁我哋點樣取決於個火爐咧？我同你講話幾大火咁啊，中火細火冇意思嘅。我哋睇住佢啦。睇到啲米啊，佢會跳下跳地上嚟咧，而唔滾到出嚟咧，咁就為之係 OK 啊嘛。因為我同大家講嗰陣時，我都會不停咁樣調校住個火爐啊。
又唔好等佢滾到出嚟啦，又要保持佢一個喺度跳動啦。呢啲咪一個煲粥有啲小竅門咯。識防我煲皮蛋啦，咁啊想佢效果更加好嘅，我就唔建議大家落咁多嘅，即係落一角到啦。嗰啲皮蛋咧，啲蛋黃唔好用啲皮蛋黃喎，因為個苦澀味咧就好重。你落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啊就增加你水分裏邊嘅鹼性咧，咁啊啲粥咧就會煲出嚟就會綿滑少少咯。咁而家我哋啊繼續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出去啲懷舊粥鋪嗰度嗰啲食粥嘅。咁我中意就食純白粥啊。咁啊配碟腸粉啊，就真係相當之唔錯啊！早餐如果食有味粥嘅，咁我通常都會食皮蛋瘦肉粥啊。咁啊配條牛脷酥啊，又係相當之唔錯。咁啊點解喺出邊煲粥咧？佢要煲3-4個鐘頭，咁佢點樣煲啊？佢個水分咧多我哋1倍。點解啊？咁煲個時間長啊嘛，令到佢整煲粥咧，煲出嚟咧就好綿嘅。咁樣又適合做生滾粥啊！咁我自己最近出去喺鰂魚涌食咗一間生滾粥啊！咁啊嗰間我周不時落去經過我都會幫襯下嘅。咁而家我哋就繼續。咁啊剎那間煲咗15分鐘啦。咁我哋又睇下啲米。咁啊最緊要係識得跳舞啊嘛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不停喺度翻騰緊嘅。咁啊翻騰緊當中咧，咁啊個面台就係咁樣。咁係咪代表我哋唔使攪佢咧？咁我哋間唔中都要攪一攪佢嘅。煲粥啲基本技巧嚟嘅，揾個長少少嘅器皿啊。咁我哋又間唔中就攪一攪佢啊。見佢翻騰得太過緊要好多嘅，咁啊又調細少少個火咯。咁我哋都係幾時都係話睇住食物嘅形態而係控制住個火，呢個先係最重要啊嘛。咁有時天時凍凍地咧，煲啖粥食下咧，又相當之唔錯。即係特別係朝早啊。如果屋企有老人家有長者嘅，咁咪天時凍咁啊，起身咪煲啖熱粥俾啲老人家食下咯。食完個身比較暖啲啊嘛。但係要注意一樣嘢咧，如果本身長者佢本身有糖尿嘅，咁就一次就唔建議大家食太多粥嘅。咁啊都係食半碗啊咁上下咁啊 OK 嘅。咁咧如果有啲老人家食嘅呢啲，咪可以更加剪到佢細細條啊，細粒啲啊，咁啊等佢容易食啊。或者好似我之前嗰個粥咁樣，用啲肉碎去煲，又係一個相當之好嘅選擇嚟嘅。咁吹得嚟，而家要煲咗25分鐘咁上下啦。嗱，開始爆爆地花啦喎，就開始有少少綿啦啲粥。咁呢段時間咧，我哋就間唔中要刮下個底，攪下佢，因為喺綿嗰陣時當中咧，佢啲腎房會有少少黐底嘅。當啲米開花呢段時間咧，我哋啲肉就可以擺埋落去嘅。食幾多就悉隨尊便啦。咁樣如果豐富啲，咪落晒去啦。我頭先都食咗好多噶啦，一路搣一路食啊嘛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又要慢慢攪住佢，等佢滾翻起。嗱，搞到佢再滾翻起啦，咁就差唔多 OK 嘅，再煲多10分鐘到。咁煲呢個皮蛋瘦肉粥咧，我頭先講過啦，都係有兩種食法。我哋可以煲咗個粥底，直接滗落去，亦係都 OK 嘅。咁樣煲咁有咩好處咧？因為你個粥底咧，你有好多用處。有啲咩用處啊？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生滾粥啊，咁樣遲啲整下啲生滾粥同大家吹下水啦。嗱，今日就
淨係想食皮蛋瘦肉粥啊，咁啊就咁嘅皮蛋瘦肉粥咯，簡簡單單啊。咁而家約煲咗35分鐘啊，成型啦喎。今次呢隻米咧就雖係相當之唔錯，靚米啊嘛，新米啊。咁而家啦，我哋就將一半嘅皮蛋，咁啊盡量啲蛋白啊嗰啲啊嘛擺落去啦。咁啊擺落去，其實滾佢5分鐘就已經 OK 啦。唔好滾得太過耐啊！滾得太過耐咧，有一個反效果啊。頭先都講過啊，有少少苦澀味啊嘛。咁啊，我哋跟住咧調翻適量嘅鹽落去，咁就 OK 啦。咁樣如果屋企有老人家食嘅，咁啊呢個鹹度就已經足夠啦。因為唔好食太鹹啊嘛。雖然啲粥咧一定要夠味先好食嘅，但係啲老人家就唔好食太鹹啦。咁我哋就自己調翻適量嘅鹽味落去就 OK 啦。全程經過40分鐘啊，簡單易做嘅皮蛋瘦肉粥咁啊完成啦。咁啊放翻少少即食皮蛋喺底，咁我哋就稍為撈勻佢啊，咁啊加翻適量嘅鹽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哇，係嘛？幾綿啊啲粥，正唔正啊？咁一個傳統皮蛋嘅鹹瘦肉粥咁咪完成啦。咁啊點解話傳統咧？因為最傳統嗰啲鹹瘦肉咧，我哋都係咁樣，我哋都咁樣做。我哋以前喺出邊做啊，就醃咗啲鹹瘦肉攞嚟蒸嘅，蒸佢幾個鐘頭。咁啊當然喺屋企做，我哋有一啲屋企家庭更加好嘅方法。譬如我哋煲完湯，留翻嚿肉去醃鹹去做，亦係都做到相應嘅效果。咁啊，亦係一湯兩食啦，有湯飲，有留翻嚿肉去都係走去煲粥啊，煲咗一個傳統嘅皮蛋瘦肉粥啊，係嘛？咁中意食皮蛋嘅網友俾個 like 個星星啦，咁啊中意食鹹瘦肉嘅網友訂閱我職人吹水嘅頻道，咁啊兩者都中意食嘅，咁啊恭喜你啊！加入我頻道會員繼續吹水。咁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啦，咁啊天氣凍啊，煲啖多粥食下啦。咁下條影片再同大家吹過，拜拜。鍾意就俾個 like，訂閱我嘅頻道，幫我星星分享下 ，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拜拜。